密西嘅，因為嗰個三角係好難嘅，咁紙壁嗰度做全部室，然後我哋西嘅後面嗰個嘅辦公地方，咁呢度咧就庫房，因為其實咧一定係因為咧我哋開課嘅時候咧，邊度開先開數值，先開兩個，咁呢度庫房越嚟越貴咧，就親子區嘅時候咧，佢哋消費。而家租2000尺呢個地方，有余師傅嚟幫忙，睇下點樣間房，有儲物房，盡量啦。我哋自己計劃自己又有啦，慳返6萬銀喎。但係呢，要揾師傅嚟整電箱，余師傅幫我哋間房啊，又整啲天花板啊，好多嘢搞啊都要。係求主幫助，希望我哋有1月、2月、3月搞掂，4月啦頂籠。如果係4月尾搞掂晒，就可以啟用禮啦。呢度又要間房，呢度間2個童工房，呢度又間個即係親子房，或者俾小朋友啊、家長啊用啊呢度。我哋係專業設計師，咁我哋咁去幫我哋義務幫手整個嘅室內設計，啲所有嘅 design 啊，譬如嗰個講台啊、鋼琴啊、啲走位啊、啲房間點樣去運用啊。係啊，好感恩喎。咁咧原來阿歐先生咧，佢好有經驗㗎，成幾十年係嘛？30年嘅設計㗎，好難得嘅。佢話咧，真係好在。如果11月佢都唔得閒啊，啱啱今年或者過新年嘅時候，佢都抽到啲時間喺百忙當中咧，特別嚟當中幫咗我哋呢個下晝咧，已經好快脆畫好晒啲圖噶啦。咁等啲師傅咧識得點樣裝修啊，點樣間房啊，點樣整電燈啊等等嘅，所以好重要嘅呢一 part。阿歐先生咧係寄咗圖嚟嘅，好難得。佢仲話侍奉嘅心喎。真係好難得，佢都好忙嘅，佢自己嘅工作啊、侍奉啊，佢嘅生意都好多啊。近排神都好祝福喎，佢能夠咁忙都幫助我哋喎，好感恩喎。好感謝神帶領我哋學院喺今年呢，本港啦、外地啦同埋海外發展培訓基層牧者嘅事工。請大家為我哋嘅裝修工程禱告啦，特別啲工人嘅平安禱告。我哋新嘅地方係要2000尺嘅，裝修費50幾萬，每月租金係24000蚊。我哋學院經常費咧，每月係13萬元。好感恩有校友啦、學員啦、老師啦、董事同埋傳道，佢哋聖靈感動奉獻新嘅地方嘅租金，奉獻每月係100蚊。
有本院嘅同工每月第2次11奉獻，仍獻新嘅地方交租，一切信心係主供應同埋帶領佢嘅聖工，能夠在地上見證神嘅榮美。喺我哋嘅字畫義賣呢，今年籌款目標呢係160萬，我哋繼續嘅祈禱，讓大家有聖靈感動呢，可以嚟到去選購我哋嘅呢個字畫。好多謝3位嘅畫家送出呢啲嘅字畫俾我哋籌募經費，願一切榮耀歸俾神。有感動嘅可以請你即係寫呢個支票啦，或者係轉數快嘅方式等等嘅，或者現金咧自動轉賬我哋嘅戶口咧，就係817-883-259-838 817-883-259-838。如果海外嘅奉獻者咧，亦都可以用網上電匯奉獻嘅。咁我哋咧就 provide 呢一個嘅地址俾大家。如果係電匯咧，就請寫下面咧呢個 bank address。好感謝神咧，為我哋學院咧預備咗一位嘅設計師Mr. Dominic 歐先生，專業室內設計師，佢義務嘅為我哋學院咧設計2000隻嘅圖質，仲有天花板嘅圖質。一切感謝主嘅恩領。孫牧師以前做政府嘅喎，政府嘅工程師喎，好難得喎，同埋喺英國留學喎，係咪啊？哇，好犀利啊！感謝主，我哋祈禱啊，孫牧師同埋師母咧成為我哋未來嘅呢個董事啊！希望孫牧師你都祈禱，俾我哋有好嘅答覆。Thank you。最後，致謝大家觀看呢個影片。請繼續為本院裝修工程進展禱告，願神賜福大家。